能見度好低啊！啊，茫茫一片啊！應該之後會散啲喎，唔會 keep 住係咁樣。好大塊鏡係蒙晒啦。咁又唔大啦，咁又唔大啦。好，出發，加油！冇錯，好，姿勢唔錯，係啦。往前邊，放鬆。但係啱啱修正得唔錯，係啦，盡量保持橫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好好。右腳踩多少少啊，右腳踩多少少。keep 住去啦 ，keep 住唔使擔心，仲好遠啊！啲人放心。係啦，追 turn 嚟嘅，其實呢個冇錯。重心喺前腳咁樣轉翻過嚟，啱啦，冇錯，追 turn。點解重心喺前腳，隻手左手伸出去咧，應該會更加容易咁去轉嘅，應該會。我呢度慢慢控制方向過咗佢哋。